歡迎大家嚟我哋一個輕談營養星期五啦。話明輕談咧，就我哋好快有我哋一個短嘅分享，咁一個當事人阿 Jeff 啦去分享嘅係啦。大家都知道啦，我哋有3個主題俾大家去投票，結果咧就係最感興趣血管年齡逆轉啊，都吸引大家喎。咁所以今日咧就請到阿 Jeff 過嚟分享，咁咧又咁啱你投票揀咗佢咧，佢咧係我先生嚟嘅，係啦。咁另外嗰兩有機會咧都可以去分享翻另外嗰兩個題目嘅。其實有啲營養嘅觀念去分享，即係大家都喺好多唔同嘅資訊渠道，譬如 YouTube 啊，或者睇一啲嘅資料，都會睇到不同嘅營養飲食觀念嘅。咁有啲咧就有個極端嘅，我俾個例子啦，就係雞蛋究竟係好定唔好咧？係咪都已經議論咗一段時間啦？咁啊，最近咧平反咗啦，就俾阿雞蛋咧有一個即係好嘅身份。原來咧雞蛋咧對我哋身體係好嘅，佢並不會好似以前所講話製造呢個壞膽固醇俾我哋。咁所以今日咧就揾到阿 Jeff 咧，佢就講啦啊，佢點樣咧去個血管能夠喺佢飲食觀念改變嘅情況下，令到佢逆轉喎。咁所以咧，不如你講下你點樣知道你個血管年齡老化嗰個情況？其實咧講翻咧就喺10年前啦，咁我就去測我嘅血管年齡啦。咁當時話我血管年齡咧就比真實年齡咧係大咗28年喎。咁嗰陣時咧我啱係50歲，咁咧就話我血管年齡咧去到78歲。哇！咁我好驚喎，因為如果你血管一路硬化落去咧，咁可以中風啊、爆血管咁樣係嘛啊？咁亦都咁啱咧喺嗰年咧，我有個朋友咧，佢同我同年嘅，咁佢一日咧就揸車出停車場啊，一出去就趴咗喺個軚盤度，跟住點咧？跟住佢就走咗。原來突然間咧就血管塞，中風，咁就好急性咁就走咗啦嚇。咁但係佢咧俾我做運動咧，我都中意做運動嘅。我中意打網球啊，而家我中意打 pickleball 啦。咁但係喺嗰個時候咧，佢咧係好中意打羽毛球嘅。佢經常打羽毛球，佢嘅運動量係比我多嘅。但係咧都因為咁樣咧而走咗。咁所以咧我就好驚啦。咁我會唔會好似佢咁樣咧嚇？到時又會血管栓塞啊，拜拜咁樣咧？咁你個朋友有冇先兆㗎？即係譬如有啲朋友覺得，喂，我好健康喎，我冇嘢喎，我唔會諗我下一個係我嘅喎。冇啊，因為佢真係好健康，佢係好中意做運動嘅。咁所以嚟講咧，佢即係冇完全應該係冇先兆出嚟嘅。不過如果佢有經常去monitor 住佢嘅血壓啊，或者佢 body check 咧，咁可能會好啲，即係個警覺性會高啲。咁所以對你嚟講就哇，咁好擔心喎。一個50歲，即係都叫做後生啦，接近80歲嘅公公嘅血管，咁對你嚟講係一個即係警覺性，喂唔係喎，即係要去正視你嗰個問題係咪啊？咁因為我哋就即係結咗婚好多年啦，咁所以佢食啲咩咧我都好清楚嘅。咁爆下佢啲大鑊先。咁以前咧就早餐咧係去茶餐廳食啦，佢嗰杯奶茶咧我叫佢落少啲糖啦，叫佢落少啲糖，我都係講啲叫落2包都好多係咪？佢都唔夠甜，得啦唔夠甜啊，咁就要咧落夠3包。佢係有一段時間就好啦，減翻半包啦咁樣啦，咁就即係好明顯係咪佢啲飲食習慣都好大問題啊？咁所以我就想講下啦，咁我今日咧就會分五個環節咧去講佢個血管年齡點樣去逆轉嘅。咁如果今日嘅時間唔夠，我哋就會分即係上下集啦。咁第一 part 咧就講食物金字塔。咁好多人咧都係了解香港嘅食物金字塔係沿用咗好多年啦。最底層要最食得多係乜嘢啊？大家知唔知道？係要食一啲五穀啊、碳水化合物係咪？咁對你嚟講，你喺逆轉呢8年裏面啦，你都有個轉化嘅喎。你對於食物金字塔個飲食習慣，你係跟啦定係唔跟嘅咧？以前咧，我都有個名叫飯桶嚟嘅。點解咧？我好中意食飯嘅。同埋阿媽教落咧就係要食到即係唔好剩啊嘛，係咪咁啊？即係通常我做清道夫咧，就剩呢啲全部我食㗎啦咁樣。咁後嚟咧我10年前咧我就去上一啲營養嘅課程啦。咁亦都喺因為我當時就話我朋友咁樣話我好驚啦，咁我要學習啊嘛，我要知道營養係點樣，咁幫到我啊嘛嚇。咁所以嚟講咧，我咧就知道咧原來中國人咧有4大發明，知唔知乜嘢啊？係粥粉麵飯。原來粥粉麵飯咧，佢嘅碳水化合物係好高嘅。咁我又好中意食飯咧，所以咧我咧就係咧嗰個食物金字塔咧，我係跟住嚟做嘅，因為我食好多飯嘅。不過後嚟咧，原來我認識咗營養之後咧，知道咧原來咧係錯誤嘅。我哋唔應該食咁多碳水化合物因為積聚咗咧就變成你嘅脂肪，變成你嘅膽固醇咁所以咧我咧就開始改啦，就點樣咧？我就食一啲高蛋白質嘅食物為主，而呢一個嘅碳水化合物咧就食少少嘅啫。譬如而家一碟飯咁啊，一碟飯咧我只係食少少一角仔嘅飯就夠啦。即係講如果你出街 order 嘅話，冇錯係啦。或者小飯裏面你自己再食少，真係叫小飯。係啦，係啦。咁點解我會提出呢樣嘢咧？好多人都係仲係喺以前嘅觀念就係我要主糧就係一個碳水化合物，譬如我要食飯啊、麵啊，覺得呢啲先係飽肚。咁我做好多營養諮詢，發現呢啲血壓有問題，或者係佢有啲代謝問題。而家我哋係咪已經歸納咗譬如高血壓啊、血糖啊呢一啲，我哋都叫做代謝嘅，屬於一啲代謝疾病。我都往往發現一樣嘢咧，就係佢哋咧係主要食粥粉麵飯，或者係如果係食西餐就意粉啊呢一啲啦。咁有誤區喺度嘅，大家知唔知道粥粉麵飯去到身體，如果你消耗唔到嘅話，即係譬如你原本係食10份，你食咗10份，但係你每一日其實你只能夠用到5份嘅啫，咁係咪多出個5份啊？其實會變乜嘢啊？落到身體其實係變一樣嘢嘅咋，
係啦，其實佢只係提供糖分俾你，係冇咩其他營養價值㗎。咁如果我個胃口又唔係大，我就將我嘅 quota，即係我哋能夠去即係個食量俾咗碳水化合物壓咗我哋嘅話，就即係冇乜營養價值俾自己，仲要冇乜胃口再食一啲蛋白質嘅嘢。咁所以咧，我哋要調整一下，就係到底我哋以往認識嘅食物金字塔係咪真係正確咧？咁我翻查咗資料同大家分享喎，原來咧食物金字塔大家知道嚟自美國係咪？佢係嚟自美國邊個機構咧？係農作物嘅機構係設呢一個食物金字塔，因為佢自己係有利益嘅喺當中啊嘛，佢自己係做一啲嘅，主要係做一啲即係可能米類啊、粟米啊一啲叫做五穀雜糧嗰個行業，所以佢哋當其時咧係定咗食物金字塔最底層最大嗰個部分咧，就係呢一類型。咁而家平反咗咯喎，咁而家咧去多咗唔同嘅機構，譬如係一啲心腦血管嘅即係參與嘅一啲機構咧，去再重整翻究竟食物個比例係幾多，所以我哋就要去思想一下啦。咁係咪再繼續係以前嘅飲食觀念，飯為主，碳水化合物為主，跟住肉咧就少肉，即係成日都係聽啲講法，營養師特別營養師都係用緊食物金字塔嘅，即係而家仍然有啦，唔敢講全部。咁其實咧呢個就係我哋要糾正翻大家一啲嘅飲食觀念，因為嗱我睇翻啦，譬如好似阿 Jeff 咁啦，佢用8年時間去逆轉血管嘅年齡咧，即係話。真係你嘅飲食係見證到，係 prove 到你嘅飲食觀念係啱，先能夠去逆轉嘅嗱。正常你8年時間，你只會年紀真係大咗8歲噶嘛。咁正常係咪血管應該老咗8年啦？但係佢能夠逆轉嘅話，即係話咧睇得到咧你嘅飲食觀念咧，你行出嚟咧係證實到係有用嘅。所以同你喺平時 YouTube 或者其他嘅渠道去聽咧有少少唔同，就係比較多去講理論，但係我哋會去提供多啲咧，真係實踐出嚟，當事人咧去分享翻咧，咁俾大家去知道啊個實例個情況，咁就嗰個參考性咧會再多啲啦，嗬。好啦，咁第二樣嘢就係咧，你喺嗰個早餐有個改變喎。頭先我咪講話，我同佢結婚咁耐，咁就朝早都好中意去即係茶餐廳啊，或者大家認識嘅大間學啊、大快活啊，我哋會食個早餐嘅。咁啊，嗰杯奶茶你又唔少得啦，係咪？咁啊，即係自從知道喂早餐原來係全日最重要嗰餐嚟嘅喎，你就有個改變喎。咁你呢8年令到你嘅血管逆轉，其中一 part 就喺個早餐落咗功夫，咁你嚟講下。係啦嚇，因為咧我就真係好中意飲奶茶嘅，由細到大都中意飲奶茶啊。咁知道啦，我哋去嗰啲咁嘅茶餐廳大家樂大快活咩高咧原來三高：糖高、鹽高、油高。我知道之後咧就開始要改善啦。呢一餐咧我就改食咗一個叫做營養早餐。咁佢裏邊咧係好豐富嘅高蛋白質啦，有營養啦同埋咧佢裏邊咧有一個叫卵磷脂衣。呢個好重要嘅。原來我知道咧呢一樣嘢咧係叫做血管清道夫。咁我知我血管老化緊啊嘛。咁所以嚟講咧，我就哇喺咁樣咧，每一日咧我就食呢個早餐。咁其實已經到而家咧，我已經食咗10年㗎啦。有高纖維係咪？仲有高纖維係水溶性纖維。係啦因為我又平時好懶食生果蔬菜嘅，咁所以咧我要多啲嘅纖維啦咁亦都就係咁樣咧透過亦都我有啲其他嘅一啲補充品啦啲營養，我知有啲我吸收唔到噶嘛，咁我就會加啲營養補充品咧咁我嘅血管年齡咧就係啦，所以我講啦，就係8年之後咧，話我血管年齡咧比本來開頭係大咗28年㗎嘛，而家咧年輕咗4年咁所以咧就賺咗32年翻嚟同埋你嘅血壓都有改善喎。血壓係嗰陣時咧，我血壓咧枕住咧係差唔多130嘅，130度嘅，120幾、130咁啦咁咧一路而家咧我 check 嘅血壓咧係喺110幾70幾，即係上壓110幾啦，下壓70幾咁樣每日都係喺呢個 range 裏邊，都唔過120嘅咁所以我亦都冇食任何藥咁所以嚟講咧，我就覺得真係好有幫助。不如又俾大家去發表下啦。你之前係130幾㗎嘛？咁大家認為130幾係屬於合格定唔合格啊？而家有好多嘅即係唔同嘅指數調整緊喎。講埋個年齡咧，仲要係咪我已經攞樂悠卡㗎啦，已經舊年開始攞咗樂悠卡嘅。即係以前130幾啦，其實都已經係唔合格㗎啦。咁好多時我都會去做一啲營養諮詢，就唔係喎，其實我醫生都話合格。咁其實點解咧？其實咧係放寬咗嘅，而家亦都去調整翻，等大家咧嗰個警覺性高啲咧，其實係應該係要喺120以內咧，係為之係一個健康嘅水準㗎。所以如果你130幾，以往我哋接受呢個數字咧，咦原來而家係要收翻緊啦，定係因為將以前放寬嘅一啲嘅模式，即係推翻啦。我哋唔應該用啲放寬咗嘅數字去俾我哋嘅即係無論係唔同嘅地方同香港人，或者香港人係參考翻我哋自己衛生署嘅標準啦。當然衛生署嘅標準可能佢部分又參考世衛啊各樣啦。咁我哋就要睇翻。咁所以如果你而家嚟講，你能夠喺呢8年由你血管年齡能夠追翻32年，再加上血壓當其時係130幾去到而家110幾，係非常之好好喎，即係睇到你付出。咁頭先講到啦。個早餐，所以我哋咧就要將早餐咧轉為一啲高蛋白質易消化嘅
食物啦，咁同埋有纖維啦，仲有卵磷脂。卵磷脂咧係大家可以喺雞蛋裏面咧食到喎。雞蛋咧最緊要係唔好走咗個蛋黃啊，因為以前咧啲人就聽到，咦唔得喎，雞蛋膽固醇高喎，我唔可以食咁多喎。原來嗰陣時好誇張㗎，佢計過咧，佢話膽固醇高咧，一粒雞蛋就超標啊，咁所以變咗好多人就唔敢食啦。咁但係其實咧，我哋一早已經知道喺10年前，我哋已經知道雞蛋係有益嘅，所以根本就冇理會到呢一啲嘅即係傳聞啦。咁啊最近就平反翻，知道其實雞蛋裡面特別係個蛋黃係好珍貴㗎。即係我哋咧，千祈咧就唔好食個蛋就撩咗最值錢嗰個蛋黃喎嚇。咁所以大家咧就可以留意翻，到底你嘅早餐食緊啲乜啦，你就去調整翻。係啦，同埋我想補充翻咧，早餐係好重要嘅。我由細到大咧就一定食早餐嘅。咁亦都原來咧，我發覺到咧有句説話叫咩？天下第一餐啊，第一餐就係原來就係早餐，要食到好有營養啊。跟住咧晏晝咧，你有冇聽過咧？要食到似咩咧？第一餐咧要食到咧好似皇帝咁樣有皇帝餐啊，跟住咧中午嗰餐咧食到咧好似咩咧？好似平民咁就得㗎啦。夜晚嗰餐你都食到似咩咧？似乞衣夜晚唔得食咁多嘅夜晚食少少就 O K 㗎啦咁所以咧當我明白咗呢個概念嘅時候咧，我就好着重嗰個早餐啦同埋咧頭先我咪講食到似皇帝啊嘛大家有冇唔知大家有冇睇過粵語長片啦粵語長片咧通常啲皇帝咧係咪好多嘢食㗎？係嘛？整咗好多嗰啲食俾佢食。原來咧可能咧佢喺佢哋嗰個時代咧已經咧知道咧係要有好有均衡嘅營養，要有食唔同嘅嘢，皇帝先會健康嘅咁所以咧我而家咧就係話我嘅早餐咧就好着重咧嗰個多種嘅營養咁我即係食到咧真係好似似皇帝咁咁呢個都係其中一個好重要。即係其實係講緊食物多種類咯，即係唔好話單一嘅食物。可能好多時話為咗方便或者我嘅習慣我朝早食個麥皮，我好健康啊！大家唔知覺得麥皮係咪真係你哋認為嘅健康啦？定係以往因為商業嘅關係廣告嘅效果咧，令到大家認為單麥皮係一個早餐已經令到你一個好嘅營養價值，能夠令到俾你健康咧？咁咧就打個大問號先。有機會咧，我哋另一個專題會講嘅，亦都睇到而家陸陸續續，即係我哋喺 YouTube 都睇到好多對於呢樣嘢咧係作出一啲嘅反方向嘅評論嘅，係啦。咁我哋之後有機會同大家講。咁我哋仲有3個 point 同大家講嘅。咁咧我仲要 show 埋咧你個報告俾大家望一望先，好冇？咁啊等大家咧睇一睇你之前嗰個血管年齡嘅情況嘅。咁啊我哋咧係一個快閃嘅營養啦，我哋。如果係未完成嘅話咧，唔使擔心，因為我哋咧都想大家可以認識多啲啦。我哋會分上下 part，亦都大家咧係可以喺個留言裏面咧打一啲你嘅問題，全部雖然今日未必答晒，但係我保證你喺留言區打嘅問題，我哋會留待下一集全部解答俾大家嘅。咁而家就 show 下你嘅報告俾大家望下啦。好啦，咁我哋咧喺呢份報告裏面咧，咁市面上或者你去一啲心臟科醫生咧都會。可以做到一啲叫血管年齡嘅測試，咁主要係將你手臂啦同埋下肢咧四肢咧係好似量血壓嘅形式咧，係睇翻你個回彈力啦，咁去評估翻你嘅血管年齡嘅，咁個普遍用嘅同埋認可程度都高嘅呢一個嘅測試。咁睇左手邊嗰幅圖咧，當其時就係你50歲嘅時候，係啦，就係你血管你。血壓見到都好驚，見到佢。你嗰時係血壓因為30幾左右係咪啊？130。30左右啦。咁你嗰時仲認為冇乜嘢，我又冇唔舒服，完全冇任何症狀嘅，就係頭先所講，好多人都一直覺得冇任何症狀代表健康。咁但係測出嚟嚇親你就係佢嘅血管老化程度。你睇下嗰個中文字寫佢話呢度係講緊 it is harder， 即係再硬咗嘅係去緊18歲喎，所以就令到你哇唔得啦，搞唔掂啦，我要正視啦，咁多人驚嘅咁樣，我諗住玩到82歲喎咁樣，咁啊用咗8年時間就右手邊嗰份報告。咁啊睇到啦，你嘅58歲，即係8年後啦，做翻呢份報告咧，哇！我諗啲人會覺得冇可能嘅喎。原來你追翻你老咗嗰28年不特止，再俾你年輕咗4年，即係話咧 total 總共你喺呢8年就逆轉咗32年嘅血管年齡啦。咁亦都喺佢嘅血壓上，佢間中都會去 monitor 住，就喺110幾，咁所以又冇食任何藥物嘅情況下，通常嚟講咧。血壓同埋血管年齡，隨住你年齡係事實上係只會越嚟越差嘅啫。咁你能夠逆轉到咧，就非常之好啦，即係為你感恩啦。咁好啦，咁我哋就睇完你個報告，咁我哋仲有3個 point 會同大家講，都係大家經常都會有啲誤區啦。咁我都講埋呢3個題目啦。我諗我哋可能討論多一個咧，就要下一集啦。呢個問題係咩咧？食唔食脂肪食物？咁有啲人就話：哇，失血管㗎喎，我唔食肉㗎啦，我唔食脂肪㗎啦，我驚啊，我失血管啊咁樣。咁嗱，我就做好多啲營養諮詢啦。咁有啲人嘅諗法就係唔食肉，避開食動物脂肪。咁你個人會餓噶嘛？咁佢食咩咧？佢咪又係食大量嘅碳水化合物咯。咁個飯咪食多啲咯。咁佢就肉就食少啲。佢覺得咁樣為之清，咁為之健康，或者佢覺得唔係呀，我唔係食飯啦，我落個米粉，清湯米粉好清嘅。佢就話俾我聽好健康。咁其實咧就亦都係嗰個問題啦，就係佢太多嘅碳水化合物攝取嘅話咧，入到身體咧都係變成
一啲嘅脂肪，內脂高，你個代謝就會差，你代謝差，你就好難去做到一啲即係你嘅其他嘅功能，你都會削弱咗啦。咁同埋亦都係增加血壓高嘅風險噶嘛。咁所以好啦，到你究竟食唔食脂肪食物？嗱，我申報先嚇，我係一個好為食嘅人嚟嘅嚇，即係我乜嘢都食嘅。我有個綽號咧叫做牛魔王，我好中意食牛肉羊啊嗰啲我都好中意食嘅。咁海鮮亦都係啦，我哋經常咧都中意食海鮮嘅因為就係我頭先我第一餐我早餐改咗一個營養餐之後咧，第二第三餐咧我都係好似平時咁樣咧去食呢啲咁嘅肉類嘅嘢嘅豬腩肉咧都係其實我一個咧中意食嘅嘢嚟嘅咁即係話咧所以其實對我嚟講咧我唔會話因為我要去節食，我而去唔食我自己中意食嘅嘢。不過我就要適當地啦，即係唔可以即係狂食啦咁真係中意食就去食唔好過分咁就 OK 啦。嗱，點解我哋提出呢個 point 咧？咁頭先所講有啲人就係避開唔食任何嘅脂肪食物，但係你記住你要識得分，我哋有動物性脂肪啦，我哋有一啲叫做即係添加上面叫反式脂肪啦，我哋有靚嘅脂肪酸，例如一啲不飽和脂肪酸啦，咁我哋要識得分嘅。咁其中一樣嘢就係一樣照食肉類嘅脂肪，譬如叉燒食半肥瘦都會食。咁只不過你唔係狂食。另外就係喺一個食用油上面嘅選取啦。咁好多人都問，哎呀，我食油我用米糠油好健康㗎，我用咩油好健康？其實我覺得簡單啲啦，有一種油咧已經係被公認咗，做咗大量嘅 research，我哋唔需要再尋求比較太多㗎啦。就係有機初榨橄欖油，因為佢嘅歷史好耐啦，佢喺地中海飲食文化已經用嘅。你諗下，全世界歷史最耐其實係中東地方嘛。咁喺希臘呢一啲係好早期已經係發展成熟嘅一啲文化嘅地方，佢哋已經係用緊橄欖去做橄欖油。咁有大量嘅研究講咗地中海文化飲食特別，因為佢哋用緊嘅橄欖油，其實佢哋嘅心腦血管喺全球裏面嚟講數字係好低嘅。咁即係話有啲人就問可唔可以用咩油？咁簡單啲就係，既然人哋做咗咁大量嘅 research 俾你。咁你簡單啲轉一隻好嘅食用油已經幫到你咯，即係有啲已經係仲未接受花生油係差嘅，仲未接受到種子油係有問題嘅，咁我覺得就真係要去睇清楚啦。咁你轉一個食用油咧，已經幫緊你同全家人，因為你嗰支油咧係全家人一齊食，亦都唔好介意買啲有機品質高啲，因為嗰支油你根本唔會用得多噶嘛，你貴極。你100蚊，你夠你屋企用到2-3個月，唔好慳呢啲錢咯。咁所以食用油，大家係要好謹慎處理，令到你自己同全家人咧去改善嘅。因為你食得好就係抗炎，你食得唔好就係發炎，明唔明啊？即係有機會講到油咧，再去講呢樣嘢啦。咁所以油方面咧，就呢樣嘢咧，好感恩咧，我太太咧咁識營養啦。咁所以咧，我哋喺屋企食嘅嘢咧，就譬如我頭先講話嗰個作為早餐咧，我都一定加呢個橄欖油落去嘅。係啦，咁食翻啲靚嘅油。咁所以咧，油咧係你食啱嘅話咧係可以食嘅，甚至牛油咧係食得嘅，係真嘅牛油啊，唔係後期一啲嘅添加製作嘅牛油。所以你選擇咧要好重要。咁亦都將來有機會咧，我哋會講下營養標籤，教大家點樣去揀啊。咁所以就密切去留意我哋嘅平台啦。咁好啦，頭先講到啦，你要令到你嘅血管要有彈性，你要食蛋白質，你又要令到個血管堵塞嘅嘢清咗佢，就有卵磷脂，例如啦，仲有其他嘢啦。仲有一樣嘢，你要令佢唔好再濕，即係你通完波仔可以再通嘅，知唔知啊？即係唔好以為通完波仔冇事，你用翻你以往嘅飲食習慣，你係一樣重複係會再通嘅。咁所以咧，我哋要令到你嘅血管喺飲食上唔好阻塞，再要幫佢清走咗，keep 住係咁嘅狀態，keep 住你抹乾淨你張台，一有垃圾就清，係啦，keep 住乾淨嘅。咁另外一樣嘢就係你嘅血管係咪要有一定嘅彈性啊？因為如果佢脆嘅，即係你試下將條水喉管擺喺窗邊曬。又熱又曬喺呢個爐頭附近，其實你日子耐咗咧，你又唔保養佢咧，你嗰條水管咧係會脆咗㗎，係會裂開㗎而爆㗎。咁所以我哋就要令到佢唔好爆嗰個過程。頭先提到嘅嘢之外，仲有就係抗氧化，就係你要保持令到你嘅血管唔好氧化，係咪都好重要啊？頭先提到脂肪都緊要，你食靚嘅脂肪咧係幫到你消炎㗎嘛。好啦，咁啊，另外抗氧化我哋最多就係講食水果啦。咁你自己點樣去處理抗氧化？俾到自己補充到我頭先都講啦，我真係好懶嘅食生果蔬菜咧。我有工人咧批晒啲生果啊，切定晒喺度咧，我都懶食嘅咁所以我咧我覺得我自己唔夠嘅，咁所以我就我自己咧亦都係 buy 一啲營養嘅補充品嘅，因為我知道咧好多時我哋真係食唔夠嗰啲補充咁而當我發現到一隻咧就叫Q10啊，叫負酵素Q10咧原來咧我哋自己係會生產出嚟嘅喎幾時最多咧？就係最年輕嘅時候，10零歲嘅時候係最多呢個負酵素 Q10嘅，好有能量俾自己嘅。我仲記得嗰陣時咧，我10零歲咧可能2晚
通宵唔瞓咧都冇問題嘅但係如果而家咧就大件事啦，瞓唔到係咪因為我知道原來咧亦都呢個負酵素呢個 Q10咧係隨住年紀咧係會一路咧減產，甚至去到咧原來50歲之後咧係停產添咯喎。咁我已經停產咗㗎啦，咁所以咧我咧就要食翻啲嘅補充品啦，去令到我咧加強翻呢樣嘢，亦都加強翻我抗氧化嗰個能力咁樣咁我自己就試過一個牌子嘅不過咧就唔會同大家講啦咁因為就喺度賣廣告，我就唔會喺度賣廣告啦不過我就同呢個 brand 咧我就好有信心嘅同埋咧好 loyal to 呢個牌子咁我嘅營養補充品咧都係靠佢嘅幫助所以咧好多人話點解你成日都好似唔攰咁樣嘅由朝去到夜晚都好精神咁樣咧可能咧同我嘅飲食同埋嗰個supplement嘅補充係有關而令到有咁嘅一個比較健康嘅身體係啦，咁咧因為時間關係啦，咁我都去應承大家咧會有下一集嘅，就會講多少少抗發炎，亦都好多人咧係認識咧係對心腦血管好。魚油咯，坊間都有好多，或者成日都聽人講託朋友喺澳洲買去加拿大買咁我哋點樣選擇咧？我哋咁多種類，我哋係點樣去揀？真係真係魚油呢個嘢裏面有含義㗎，定係唔係完全係魚油因為我都係溝咗豆油嘅成分嘅，所以咧下一次咧都會講下抗發炎。點樣揀魚油，俾到你個血管能夠係因為其實你長期炎症咧，都係對你血管受損。包括如果你個血糖一直都控制得唔好嘅話，咁呢個都係我哋有下一集再同大家分享。所以咧，就我哋嚟到呢度啦，咁就大家對於有啲乜嘢營養方面有興趣，我哋會去分享。我哋主要咧唔係分享一啲太過技術或者知識上嘅，我哋比較平均會亦都有知識上面，亦都有一啲實例，就係盡量我哋揾到真人去分享翻佢哋嘅經歷，咁先俾到信心俾大家。好啦，咁希望大家身體健康，我哋下次見，拜拜，拜拜，身體健康